大家好啊！話說啱啱抽緊卡啊，就俾我見到人生嘅第一次嘅包係咁樣嘅，全部都係閃啊，5張都係閃啊！同大家一齊見證下，究竟係抽中邊5張啦！真係超級好彩！第一張怪力，呢啲都係重複卡，就冇乜特別啦，係。好，到第二張，哇！奇異種子啊，奇異草之啱，都係彩轉就冇乜特別啦。而呢個好勝無蟹2星都 OK 嘅，最後2張花冇料。唔好咁啦，花冇料你都整張閃。哇！呢張閃都唔一定好，大家見到5張都冇乜作用，咁就完咗啦。今日就嚟到呢度啦，好，拜拜。